好多街坊姊妹同漣漪講，買翡翠手鐲買到假貨，甚至買貴咗3到5倍嘅價錢，成日俾人捉水魚啊！其實你哋都係冇揾啱源頭買咯。漣漪工廠已經開咗30幾年啦，全部都係自己做貨，供貨俾商家㗎。你哋睇下。啱啱攞翻嚟嘅呢幾條貨，每一條貨都係從一手手貨裏邊揀出嚟加工好咗，再攞嚟俾漣漪噶。呢條紫羅蘭手鐲都話有色嘅底子粗，但係呢條顏色好濃，底子唔粗反而好膠潤，滿圈都係浪漫嘅紫色。呢條白底青手鐲真係好膠潤，底裝好乾淨，奶白搭配羊綠夠晒衝擊力，貴氣又優雅。呢條飄花圓條，飄花係偏向綠色嘅，飄花唔算多，好鬼精緻，底裝又好乾淨。呢條飄花手鐲種水冰冰膠膠，已經微微泛起熒光啦。重點係嗰啲清新嘅綠花，好精緻，好似綠精靈活過嚟咁。呢條果綠圓條，滿圈都係甜甜嘅果綠手鐲，底子乾淨。雖然唔係好均勻嘅果綠，但係都夠甜夠特別。呢度每一條貨都係有一手嘅，全部都喺漣漪工廠嗰度，價錢有高有低，中意嘅姊妹就可以留個圈口俾漣漪啦。